近日，香港娛樂圈再掀巨浪，賭王千金何超蓮同內地男星竇驍嘅婚姻疑似觸礁，成為全港矚目嘅焦點。呢對曾被視為金童玉女嘅新婚夫婦，如今卻傳出分居冷戰嘅消息。何超蓮更喺公開場合直言暫時唔想生仔，一時間關於竇驍豪門最細地位不保嘅猜測甚囂塵上。據港媒星島頭條獨家獲悉，呢場豪門婚姻嘅背後隱藏住唔為人知嘅秘辛同紛爭。2023年4月，何超蓮同竇驍喺巴厘島舉辦咗一場耗資半億嘅世紀婚禮，賭王三太贈遠真豪宅千金為愛女撐場，場面奢華至極。婚禮上，兩人深情對視，誓言響徹雲霄，仿佛整個世界都為之動容。然而，好景唔長，新婚僅半年，呢對夫妻便屢勸不和，最終走到咗分居嘅邊緣。據知情人士透露，2024年初嘅一個寒冷冬夜，竇驍同何超蓮喺位於淺水灣嘅婚房內爆發咗激烈嘅爭吵。起因係竇驍接下咗一部內地古裝劇，需長期駐組拍攝，而何超蓮則希望佢能減少工作，多陪伴自己，並專注家族事務。兩人各執一詞，互不相讓，最終竇驍摔門而出，留下何超蓮一人獨自垂淚。第二日，何超蓮便搬返咗三太嘅豪宅，至今未歸。據傭人張女士介紹，嗰晚兩人吵架嘅詳情，何超蓮同竇驍嘅爭吵聲尖銳而刺耳，如同兩把鋒利嘅刀刃喺空氣中激烈碰撞。何超蓮滿臉漲紅，眼中滿係憤怒同失望。佢聲嘶力竭咁招竇驍喊道：你到底係要何家女婿呢個身份，定要做你嘅演員？你可唔可以好好諗下自己嘅立場？你如今已經係我何家嘅人啦，點可以咁唔顧及家族嘅顏面？竇驍同樣唔甘示弱，佢嘅眼神中透露出一種倔強同不甘，脖子上的青筋都因為激動而微微凸起，大聲回應道：我從來冇諗過靠你家。我走到今日呢一步，靠嘅係自己嘅努力同才華。我有自己嘅夢想同追求，我唔會為咗一個所謂嘅豪門女婿身份就放棄我嘅演員事業。呢句話如同一把鋒利嘅刀，深深咁刺進咗何超蓮嘅心中。佢點都冇諗到，自己心愛嘅男人竟然會講出咁嘅話。而喺何家嘅豪宅深處，有接近三太嘅陣姓密友悄悄透露住一些唔為人知嘅內幕。原來三太對竇驍唔顧豪門體面嘅行為早已極為唔滿。喺三太睇來，竇驍既然成為咗何家嘅女婿，就應該明白自己嘅身份同責任，低調咁輔助家族事業，為家族嘅繁榮貢獻自己嘅力量，而唔係像而家咁頻繁咁接夫上綜藝，將自己嘅生活暴露喺公眾嘅視野之下，甚至仲被狗仔隊拍到同女演員聚會。呢啲行為喺豪門中都係大忌，唔單止嚴重損害咗何家嘅顏面，令何家成為咗眾人茶餘飯後嘅談資，都令三太對竇驍嘅能力產生咗深深嘅懷疑。佢覺得竇驍根本就冇將何家放喺眼內，冇盡到一個豪門女婿應盡嘅義務。就喺兩人分居嘅消息傳得沸沸揚揚之際，竇驍又被爆出夜會女巫嘅醜聞，令呢段本就岌岌可危嘅婚姻雪上加霜。2025年3月嘅一個深夜，有狗仔拍到竇驍喺上海某高檔酒吧同一名身材火辣嘅女巫獨處至凌晨嘅畫面。相中，兩人舉止親密，不時耳語，睇起嚟關係非同一般。儘管竇驍工作室火速發聲明稱僅係朋友聚會，但港媒獲得嘅內幕消息卻顯示，何超蓮睇到相後當場崩潰，並透過助理冷回，不予置評。經過多方調查，港媒終於揭開咗呢名女巫嘅神秘面紗。佢名叫 Luna， 係內地新晉模特兒，曾因出眾嘅外貌同身材喺模特界嶄露頭角。然而，隨住知名度嘅提升，Luna 嘅醜聞都越嚟越多，曾同多位富商傳出過醜聞。呢次同竇驍嘅親密接觸，更係令佢成為輿論嘅焦點。竇驍婚前就好愛玩，但三太一直壓住新聞。婚後佢收斂咗一陣，最近又開始咗。
一位澳門娛樂記者向港媒透露道，據佢介紹，竇驍最近頻繁出入高檔場所，同多位女性有染。有次佢飲醉後仲曾講喺何家將坐牢，呢句話轉到三太子入面後，佢直接斷咗竇驍2張附屬卡嘅經濟支持。面對竇驍嘅種種行為，三太終於忍無可忍，決定採取金錢制裁嘅方式嚟保護自己嘅家族利益。據悉，竇驍婚後雖然表面風光無限，但實際資產卻遠不及何超蓮。兩人嘅分房、豪車等均由三太名下公司持有，竇驍每月僅能從何超蓮嘅信託基金中領取有限嘅零用錢。如今，三太以投資失利為由，暫停咗竇驍參與嘅2個影視項目嘅資金注入，令佢嘅事業陷入困境。佢而家接工作都要經過何家同意，片酬都被抽成。上次佢想自立門戶開工作室，三太一句冇必要就否咗。竇驍嘅前經紀人向港媒透露道，據佢介紹，竇驍喺何家嘅生活並唔如外界諗咁美好。佢唔單止要忍受三太嘅種種限制同挑剔，仲要面對何家其他成員嘅冷眼同嘲諷。呢種失去自由嘅生活令佢倍感壓抑同痛苦。面對竇驍嘅種種行為，何超蓮選擇咗沉默反擊嘅方式嚟表達自己嘅唔滿同失望。細心嘅網友發現，何超蓮近期出席活動時唔單止摘掉咗婚戒，更喺採訪中刻意迴避竇驍嘅話題。當被問及生育計劃時，佢冷淡咁回應道：目前以事業為重，其他順其自然。呢同佢婚前想生3個嘅言論形成咗鮮明嘅對比，令人不禁猜測兩人嘅婚姻是否已經名存實亡。何超蓮嘅閨蜜名媛林心怡私下向友人透露，超蓮俾咗佢好多次機會啦，但佢竇驍根本唔懂豪門生存法則。據佢介紹，何超蓮曾試圖挽救呢段婚姻，但竇驍卻一而再、再而三咁令佢失望。如今佢已經對竇驍徹底死心啦。面對何家嘅種種壓力同限制，竇驍並冇選擇坐以待斃，而係開始尋求新嘅出路。6月初，竇驍被目擊獨自現身北京某私募基金公司，疑似尋求新嘅金主支持。有分析人士指出，佢可能想擺脫何家嘅控制，重新揾翻自己嘅自由同尊嚴。然而，業內人士卻潑咗一盆冷水，冇咗何家光環，佢嘅商業價值至少跌70%。呢句話令竇驍嘅自救行動充滿咗唔確定性。目前，何超蓮同竇驍嘅婚姻狀況依然撲朔迷離，兩人均未正面回應婚變傳聞，令外界充滿咗猜測同遐想。據專業人士分析，如果兩人最終選擇離婚，竇驍恐難分到何家嘅財產，因為婚前協議已經寫得好清楚，佢最多只能拿到婚前個人資產。呢個意思即係佢喺呢場婚姻中幾乎一無所獲，甚至可能仲要承擔一定嘅經濟損失。一位網友喺社交媒體上留言道：賭王家嘅女婿果然唔係一般人可以擋嘅。而另一位網友則調侃道：竇驍要係真離婚，會唔會出一本書叫《我喺豪門黨最細嘅日子》？喺呢場豪門婚姻大夫入面，唔單止涉及咗何家同竇驍之間嘅恩怨情仇，仲牽扯到啲娛樂圈嘅種種醜聞同秘辛。作為賭王千金，何超蓮嘅過往情史一直備受關注。佢曾同香港男星黃俊豪、台灣知名歌手吳克群等人傳出過醜聞。然而呢啲戀情最終都以分手告終。直到遇到竇驍，佢先揾到咗自己嘅真命天子。然而呢段婚姻卻並冇好似佢諗咁美好同幸福。竇驍因主演張藝謀嘅電影《山楂樹之戀》而一舉成名，成為咗內地娛樂圈嘅新晉小生。然而自從同何超蓮結婚後，佢嘅演藝生涯卻陷入咗低谷。唔單止作品數量大幅減少，口碑同知名度都一落千丈。而家佢更係被貼上咗豪門最細嘅標籤，成為咗娛樂圈嘅笑柄。
呢場豪門婚姻大呼唔單止令外界睇到咗豪門生活嘅光鮮亮麗同背後嘅種種壓力同紛爭，亦令我哋對豪門婚姻有咗更深刻嘅認識同反思。而家何超蓮同竇驍嘅婚姻狀況依然充滿懸念，兩人會唔會選擇離婚，定會選擇忍辱負重繼續維持呢段婚姻？呢啲問題都將成為外界關注嘅焦點。據一位接近何家嘅內部人士透露，何家而家正緊考慮離婚事宜。佢哋認為竇驍嘅行為已經嚴重損害咗何家嘅利益同顏面，繼續維持呢段婚姻已經冇咩意義。然而，呢個消息尚未得到何家或竇驍嘅官方回應，因此仍然存在一定嘅唔確定性。面對呢場婚姻大呼，網友們紛紛猜測竇驍嘅未來走向。有人認為佢可能會選擇離婚並重新開始自己嘅演藝生涯，亦有人認為佢可能會選擇忍辱負重繼續維持呢段婚姻。更有人猜測佢可能會出一本書嚟爆料豪門生活嘅種種內幕同秘辛。然而，呢啲猜測都尚未得到證實，因此仍然存在一定嘅懸念。